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歡迎嚟過嘅 U 有日記頻道啦。周星馳咧喺回魂夜入邊講過神經病有嚟，但係今日呢一間嘢咧，主角真係將咧神經病呢三個字咧發揮個淋漓極致，出神入化啦。呢一件事咧就發生喺咧30號嘅晏晝，北角嘅電器局，一個25歲嘅男人咧就做出一連串咧正常人都無法理解嘅反常行為。首先咧就踢爛咗嘅雙客玻璃門，然後咧就逃跑兩個街巷位，然後咧再跳入一個唔識嘅司機嗰架貨車度，仲要幫自己咧就扣埋安全帶。最離奇嘅地方就係咧司機諗住咧適時咧佢落車啦，佢都唔走，真係意志力驚人啊條友！我哋會追求真相，然後同大家深入分析探究社會議題。事不宜遲，馬上出發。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嘅短片啦。同埋咧訂閱我哋嘅頻道啦。事不宜遲，馬上出發。講翻呢一間嘢先。4月30號晏晝嘅4點06分。北角電器局169號某一座嘅商業大廈，一個25歲嘅男人咧，佢咧就同個保安員嗌霎，具體嗌霎嘅原因內容都唔清楚啦，但係個內容咧就好戲劇性嘅。咁個男人咧就無端白事咁樣發神經啦，一腳踢開個玻璃門，咁唔叫賠錢算溝笑啊真係，咁啊轉身就走。周星馳咧喺《九品芝麻官》入邊都講過，貪官奸，清官仲要奸。咁呢次嘅主角咧又唔係貪官，又唔係清官，要估古裝戲咩？不過咧神經官就有呢個男人咧就由電器局咧一直走走咗2條街口，咁啊跑過去威菲路度，咁之後咧佢咧就冇繼續走啦，就做咗一個咧就係令全香港人都諗唔到嘅一個白痴決定。貨車司機阿強咧嗰日咧咁啱喺銅鑼灣高警道落貨。咁晏晝4點15分啦，佢就送完貨翻架貨車局 unlock 上車，一切都好正常咯，咁但係下一秒奇怪嘅事就發生咗啦，一個唔識佢嘅男人咧就跟住佢，咁無端白事咁上咗我幾個貨車乘客位，咁仲要扣埋安全帶，咁阿強當場梗係傻啦，係咪？話老闆唔識你，咁個男人咧就冇反應。就開始自自啱咁啊，唔知係咪嗰啲精神病走出嚟嘅人嚟嘅？咁阿強咧就要求佢落車，咁啊阿強咧就扣名，咁阿強好驚啊，於是者咧就將架車咧就駛入威菲路度，一邊揸車一邊報警啦，做佢客氣咧老細噶嘛。咁最神嘅地方咧就嚟呢一個，咁阿強咧事後咧接受咧記者訪問都話，哇！我諗住咧適時咧焗條友落車，哇！點知咧佢係咁嘅自熱嘅喎，哇！呢個人真係都唔知係咪咩構造嘅咁啊！警察到場之後，陌生男人一直坐咗架車度，個冇事發生，可能當咗嗰架車係佢自己嘅貨車啦。咁無視警員嘅指示，阿強咧憶述之後話咧，就有幾個阿 Sir 咧就手持盾牌增援，佢先至落車。佢咧就仲懷疑個男人係咪想反抗咁啊！最後咧個下場你自己諗啦。咁都不外乎係被鎖上手銬，架上警車啦。喂，咪住先，阿 Sir 出盾牌。哇！仲有一個坐喺貨車自雜唔知做緊乜嘢嘅男人喎。周星馳咧喺整蠱專家入邊講過，做人就要醒少少，瞓覺咧就唔好咁神。喂，但係今次嘅主角咧就唔係瞓覺唔醒，係連警察都拎佢冇符。哇！佢呢個人真係可能有啲堪憂喎。上咗車之後啦，阿 Sir 咧查佢身份，真相咧令過所有人都好意外。呢位嘅陌生男人咧就係10分鐘之前咧喺電器局一座商業大廈踢爛玻璃門嘅一個疑犯。咁佢了解啊？喂，踢爛玻璃門要坐監㗎喎，因為佢已經干犯一個即係涉嫌刑事毀壞啦。咁即係話咧，佢踢爛咗玻璃門之後，又冇繼續咧逃之夭夭，佢係走咗2個街口嘅貨車。哇，唔知咩構造啊個腦吓，咩啊入人哋嘅貨車，哇安全帶啊，哇仲要緊阿強接送添，佢係咪降咗阿強嘅 Uber 專屬司機啊？定係佢想阿強幫佢報警咧？呢個就唔清楚啦。好啦，呢度有3個疑點，值得大家去商討下嘅。第一，點解佢係要揀阿強嗰架貨車呢？呢一個人係咪隨機性行動呢？定係一早就扼殺咗阿強呢架車呢？
介意佢自言自語講咗啲咩呢？呢個人其實係咪一開始有精神問題嘅呢？定係佢係食咗藥物受個藥物影響呢？第三，點解佢咁硬勁靠安全帶呢？哇，感覺好似自己返咗自己嘅屋企咁呢。呢一個呢，我補充翻先。呢件事嘅背後呢，可能涉及一啲精神健康問題。咁所以我呢，就唔可以咁保證佢係咪真係食咗咩藥物啦。咁我嘅唔應該呢，係即刻將事主標籤為一個叫神經病或者黐線嘅人啦。咁周星馳電影呢，入邊都有話神經病係搞笑，但現實呢，佢呢個神經病係一個精神健康問題，係值得關注嘅。咁如果你哋身邊嘅朋友都係出現有幾種嘅情況啦，行為好怪異。自自讚，語無倫次咁樣，突然之間咧情緒波動好大啦，哇！今日翹起掣上嚟都唔知發生咩事嘅，唔該打去呢啲熱線啦。咁你哋嘅關懷咧就係拯救佢嘅一個行動啦。周星馳咧喺《算死草》入邊講過，人生如戲，全靠演技。今次呢一個主角咧有冇演技，有冇劇本，有冇彩排，佢唔係一個演員。佢只係一個普通嘅人啫，咁但係佢做嘅嘢咧就比任何劇本都離奇曲折噶，都唔知咩構造啦。咁如果你係一個阿強咧，就發現陌生人坐喺你架車，哇無端白事咁，仲要扣埋安全帶喎，咁你會點做咧？一、二、三、四，記得咧留言話俾我知啊！好啦，段片嚟個尾聲啦。咁周星馳咧最尾一講過，哇，佢好似條狗咁啊。今次司機阿強咧發夢都諗唔到咧，自己又坐咗咁嘅乘客啦。喂，咁以後大家揸車真係要記得鎖好晒車門啊。咁留言區留言一下啦，你哋係咪覺得呢一件事好奇怪咧？咁仲有啊，香港日常工仲有冇呢啲咁匪夷所思嘅事咧？咁記得咧訂閱我哋嘅頻道啦。咁我哋一齊去發掘更多嘅真相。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